佢哋有執嘅動作。我都唔明，炭爐有咩好咧？又唔滾，又大煙喎。咪係，都唔明點解唔用電爐啊？唔明咪問下老闆娘咯。香港電費咁鬼貴，無謂益人啦。電費貴可以用 gas 嚟㗎嘛？我經常會爆炸㗎，爆親你啲 gas 點算喎？哇！你講安全啊，咁你唔用火水，火水又平。你兩個雞斷晒紙啊！你唔知啊？俾啲黑社會同埋收數佬搶晒林人啊！好嘢！好嘢！唔緊要唔緊要，我打啲飯做。喂啊，大佬，你飛晒炭喎，咁點食啊？我哋裙衣咁樣，你睇下啦。點啊，老闆娘？冇事喎，呢條唔係普通炭嚟㗎，係活性炭，食落肚冇事喎。咩活性炭啊？活性炭啊！當日松花江被污染都係靠佢嚟吸油㗎咋，冇咗佢，我哋偉大祖國美麗河山九寨溝啲水邊得嚟咁清啊！咁由佢啦，我咁口想清腸胃啊。係。OK 喎。喂，整夠嚟，整夠嚟，整夠嚟，你落關。你哋咁中意食，我入去整多啲俾你啊！好，擺低，殺埋佢，殺埋佢。哦好。殺埋佢，殺埋佢。咁你。